我哋嘅前邊有一個嘅情況，咁我哋就努力咁樣去經歷緊嗰段時間。我相信約瑟都會問神啊，你又與我同在，點解我經歷啲咁嘅嘢？但係就係咬緊牙關咁樣，相信神一定講過嘅嘢一定唔會算數嘅。神係唔會，佢唔會講一啲嘢係唔會發生嘅。神係所有佢去 keep 佢嘅 promise。咁所以我喺嗰個過程當中咧，我時時咧都係睇見神咧，佢係一定帶領我。我話活或死都有基督與我同在，所以我唔覺得苦難，即係我覺得苦難係一個祝福嘅，係祝福等住，即係祝福喺背後。你經歷嗰個苦難咧，你等住嗰個祝福咯，嚟緊嘅。係我好多次經歷一啲嘅困難咧，我望翻轉頭咧，全部都係祝福，即係我行過嘅路全部都係祝福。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好多基督徒，我哋都會話：哇，苦難即係唔好嚟啦！神啊，你攞走啦，你攞走啦！其實我哋另外一個情況底下，我哋係求緊神攞走啲祝福。即係你唔經過啲苦難咧，你唔經過呢一個困難咧，好似咧耶穌基督咧話將來佢咧駕住個雲降落嚟，同埋好多聖徒都係咁樣駕住啲雲落嚟。咁有一次我祈禱嘅時候咧，神話咧，其實雲咧喺中國人嘅中國人嘅睇法咧，好似一啲嘅唔好嘅事啊，即係烏雲密佈啊，雲即係好似一啲唔係幾好嘅嘢，好似係呢啲嘢你喺我哋嘅生命好似唔係幾好咁。但係咧，耶穌就係駕住呢啲嘢，即係駕住呢啲我哋睇起上嚟唔係幾好嘅嘢。將來嘅信徒都係駕住呢啲嘅雲嚟到翻嚟呢個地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係要駕住呢啲雲嘅，我哋係要駕住呢啲我哋睇起上嚟唔係幾好嘅嘢。我哋將來係要有一個咁嘅把握。我自己發覺咧，當你每一次受到一啲嘅困難、一啲嘅苦難，你仍然能夠咧去讚美神嘅時候咧，呢個就成為你嘅人生嘅一個權柄。你就拿住呢個權柄，你去到邊度咧，撒旦都驚咗你，即係佢都行埋一邊，係真實嘅。即係佢係唔敢，即係佢係你要行嘅路，佢係冇辦法阻攔你。例如主耶穌咧，佢為到人釘十字架咧，佢要去嘅路咧，佢要下到陰間就下到陰間，佢要升上天就升上天，佢冇可能唔可以有任何嘅阻礙，因為佢的而且確佢係受苦，佢係耶穌基督就係一個，佢係嚟唔係就人服侍，佢嚟係就係受苦。咁我哋跟隨佢嘅人，點解會求人哋服侍我咧？點解會求好舒服嘅生活咧？即係我自己睇聖經，我啲少少嘅領袖，或者我係睇唔到我哋應該係過啲好生活，好舒服嘅生活，咁嚟去話我哋係榮耀神嘅。咁同埋有好多時候我哋去喺好艱難嘅日子，其實我成日都同我喺加拿大嘅時候同啲弟兄姊妹分享，我基督徒應該多啲苦難。係啊，基督徒應該多啲苦難。你喺苦難裏面，你嘅處理方法係同世界嘅人完全唔同。你能夠靠住神去表現你自己嘅處理方法，你能夠靠住神，人哋一睇你就知道你裏面有嗰個係唔同。我曾經同過一啲嘅午教合一嗰啲人去分享嘅時候咧，佢真係睇到我裏面嗰個係同佢哋嗰啲係唔同。咁呢個就係喺苦難裏面，喺基督徒處理苦難裏面，先至能夠叫人睇到你唔同。但係你哋即係我哋大家都係開開心心好好嘅生活嘅時候，我同你冇咩唔同，我同街外嘅人又冇咩唔同，我哋大家都係冇咩唔同。但係當你喺苦難裏面，你能夠處理一啲苦難嘅時候咧，佢哋係睇到你嘅，佢哋係羨慕你裏面點解可以有平靜安穩。我喺軍隊裏面因為有重病咧，全部都要去見一啲 counselor 嘅。咁個 counselor 一見到我嘅時候咧，咁佢就問我點解即係佢問我醫生點同我講，咁我話我醫生就話俾我聽即係我仲有2年命咯。咁佢話咁你自己點睇啊？咁我話我自己啊，即係我自己信耶穌我唔係好擔心咯。即係跟住佢就話。即係佢就好開心咁話，你信耶穌㗎？我都係啊，我信咗1年幾咋。佢話咧，
我真係一定要講呢個見證俾你聽啊！佢好開心咁樣，佢話我真係即係好緊張，佢唔好開心，我一定要講呢個見證俾你聽。佢話咧，我有一日咧就咁諗下咋，我瞓覺之前，咁我諗啊，我話我都唔識睇嗰啲聖經，嗰啲聖經又兜又打又咁，佢話我都唔知佢講乜咁。咁跟住佢就話佢就咁諗下，佢第二朝早起身咧，咁佢就照常咁樣斟杯咖啡，開個電視。咁一開個電視嘅時，突然間熄咗個電視，咁佢就冇乜立為意咧，就照開翻個電視。一開咧就寫住 Listen Up 咁，好大隻字 Listen Up 咁 The Message。咁 The Message 喺美國係一本好即係好白話嘅聖經。咁就打個電話就可以攞到呢本聖經。佢話我 even talk 嘅，我就係諗一諗嘅，咁就已經神係咁樣為我預備。跟住佢就話咧佢以前係玩嗰啲塔羅牌啊，同埋嗰啲即係水晶球嗰啲咁。即係所以咧，其實我喺嗰個情況底下咧，佢係咁樣不斷咁樣同我分享。跟住後尾佢到最後話俾我聽咧，佢即係佢係咁同我講咗成個幾鐘。跟住佢話咧，你係我嘅 counselor， 唔係我係你嘅 counselor。即係神嘅恩典咧，有陣時咧，即係佢一見到我咧，佢話我好想要你裡面個平安。即係佢指住我，佢話佢第二次見到我嗰陣時，佢直頭又再同我講，佢話我見到你，我直頭覺得見到耶穌。我話唔係㗎，佢話你個裏面嗰個平安。佢話我同神講，我要你裏面嗰個平安。我就話俾佢聽，我同神講，我要你裏面嗰個簡單。即係佢真係好簡單咁樣，你講咩俾佢聽咧，佢就接受，佢就諗起邊句經文，佢就同我分享邊句經文。即係佢信咗年幾主啊！你同佢講咩經文，佢都可以答到你。咁我話我就係要你裏面嗰啲簡單，繼續睇聖經好認真嗰啲，係嘛？即係信耶穌有啲嘅特質咧，即係人一睇見咧好想要。咁我自己覺得係咯，即係喺苦難裏面磨練到你裏面一有啲人一見到你嘅時候，有啲嘢佢想要。咁即係我覺得呢種係苦難咯，即係呢種係苦難帶俾我嘅。即係我有陣時我同加拿大啲弟兄姊妹分享，有個姊妹成日都笑我，佢話即係我成日都同佢講我甚至乎同神求咧，唔好俾我有好日子過。即係當我有好日子過咧，我驚我自己即係流失咗。我驚我自己唔知過緊啲好日子嘅時候咧，我就以為自己好掂。我成日都話亞當同夏娃咧，夏娃食咗嗰個 knowledge tree 嗰個果子之後咧，佢唔係即刻死嗰下慘嘅，佢即刻死起碼唔使遞俾亞當，但係佢唔係即刻死，咁即係仲繼續即係生兒育女，係咪？咁所以我嘅生命可能我死咗我都唔知喎，我繼續過緊我嘅生活，我仲以為自己喺度生存得好好嚇，咁就慘啦，係咪先？原來我嘅生活唔係同緊神有咩聯繫，有咩關係？咁我成日都會覺得大衛又係瞓到正午先起床跟住睇見即係睇見人哋個老婆，咁即係有陣時就係喺嗰個生活裏面落咗入一個咁嘅光景裏面咧，自己唔知仲繼續去行咧，嗰下先好驚嘛，係咪？但係最慘係自己唔知啊嘛，可能四周圍嘅人都睇見啦，但係就算人哋同你講，你都未必